Hello，歡迎嚟到語言廚房。今日推介日式漢堡扒，酸酸甜甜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語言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我要整嘅咧就係日式漢堡扒。咁你話點解要整呢樣嘢咧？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漢堡扒係其中一樣嘢咧，可以整出嚟咧，入面可以包好多嘢。如果你小朋友唔食嘅咧，你可以包喺入面。咁同埋咧整呢樣咧就係小朋友咧可以帶外賣又得，即係帶飯又得啦。喂，放緊暑假但係嗱，有好多時咧係你整呢個咧俾佢食咧。佢好似我小朋友咁啦，佢去暑期班啊，其他嘢咁咧就可以整嗱。佢凍啲咧，唔會話個味差好遠。佢又唔使話一定要好熱辣辣咁樣食咧，先會係最好味。咁佢又多肉質，嗱小朋友食佢又 OK。咁佢又可以配飯配意粉，甚至就咁食都好食。嗱，你側邊配啲菜啊、薯仔啊，咁切好咗嘅，咁你咁樣食咧都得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尤其是佢整完之後咧，煮之前你可以擺落去雪櫃雪一兩日咧，都冇問題㗎。你知唔知你要食之前退冰，跟住攞出嚟咧就去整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味菜咧係一個比較方便，尤其是而家個個開始返工啊，做各樣嘅嘢咧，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所以咧我就當然啦，我又要整啦。咁所以冇理由唔同你哋分享㗎。嗱，咁喺我整之前咧，阻你哋5秒鐘時間啦。如果你哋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等我而家即刻整呢個日式漢堡扒俾你睇，睇下有幾咁簡單。Let us begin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會加紅蘿蔔同埋洋葱嘅，咁咧就要切到佢哋細粒，因為咧同嗰個搞嗰個牛肉豬肉咧就會比較夾。咁你可以用其他材料嘅，如果你中意。咁但係咧就盡量要切細粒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你可以揾啲瓜啊同埋其他嘅材料擺入去。只要譬如好似有陣時咧，我會擺蘑菇㗎，咁切碎佢加入去嚇，咁睇下你中意想食咩口味嘅漢堡扒都得嚇。咁但係咧加蘿蔔咧就有少少硬身脆口。咁加洋葱咧就因為你煮完之後咧，個洋葱有個甜味出嚟啊，會更加好食嘅。咁洋葱咧我就會覺得咧就唔好改。咁但係如果紅蘿蔔啦，我唔食紅蘿蔔，咁咪加蘑菇啊或者加其他落去都得嚇。咁切碎咗呢啲之後咧，就擺一底先嗱。我咧就中意咧就係將呢啲配菜咧擺咗落去先擺肉嚇，咁樣去搞咧我就覺得均勻啲。咁有啲人係中意擺咗啲肉，跟住呢啲先擺面，跟住佢去搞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。呢個冇乜話上面下面會有咩大分別㗎嚇。肉咧就1:1，唔理你落幾多牛肉豬肉咧1:1嚇，因為咧牛肉多咧就會比較韌，但係豬肉比較多咧，佢反而咧會出油比較多，所以咧我自己用咧就用1:1。咁啊加少少黑胡椒調下味啦，再加少少鹽，鹽就唔好落得多，因為一陣咧啲汁嗰啲都有，但係咧就要加少少嚇，因為你始終都咁大兜啦。我呢度咧就可以整4個大嘅，咁但係咧要先講咧就係，如果你今日咧係諗住整完第二日可以做晏晝嘅，咁咧你就唔好整咁大個，就將佢再分，就變咗我而家整，你見我之前咧擺個圖嗰度咧預告嗰度咧就2大個，你就要變4個嗱。因為咧你咁厚咁大個咧，如果你去擺第二日咧用微波爐咧，中間會凍噶，好難先整翻熱嘅
嗱，跟住咧就攪完一陣之後咧，就落少少麵粉，咁啊等佢將埋一齊。嗱，記住落幾多麵粉，落幾多水。如果唔係咧，啲麵粉咧會搞到你食嗰個漢堡扒咧，好似好粉咁嘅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加翻個水。嗱，放心，加咗水咧，牛肉、豬肉咧，佢哋會食翻嗰個會食翻個水分嘅，所以唔使驚，哇，會係好腍。你最緊要係打翻散嗰個麵粉汁。嗱，一路攪就一路盡量咧就攪勻勻佢，同埋咧要不時咧咁樣即係好似掟翻佢落個碗咁樣打翻個肉，咁咧就唔會話好實啊，或者唔好食咁樣啦。嗱，你譬如整完呢度咧，好似我咁咧，就我會有一半咧就下一次整嘅。咁譬如過兩日整咧，你擺喺個保鮮袋，擺喺雪櫃入面，咁咧就雪住佢。你要食之前咧就解凍，跟住之後咧先係去分開佢一份份咁去煎嚇。咁就如果你話我想一次過嘅，咁你咪唔好咁啦，因為個醃完之後咧要攤一陣。咁喺而家咧我哋整咗個汁先。咁因為佢落到一啲茄汁啊，其他嗰啲味淋嗰啲咧會有酸酸甜甜嘅，咁要加翻少少糖嗱。咁樣嘅汁咧就餸飯餸麵啊，或者你有啲配菜啊、薯仔蔬菜咧都好夾噶，咁所以咧就一個唔錯選擇，大人細路仔都會中意噶啦嗱。如果你話你屋企咧，譬如有燒烤醬嗰啲甜甜酸酸燒烤醬，你可以加啲嗱，嗰個咧就唔一定嘅，冇都冇問題嗱。豉油咧一樣啦，要用翻日本豉油，佢嗰個味唔係就鹹噶，所以唔好用我哋平時嘅生抽。用日本豉油嗱，跟住加啲白酒嗱，放心啊，煮完之後咧啲酒精揮發晒噶啦，但係咧就要加少少白酒嗱。有啲人話我用紅酒得唔得？都得，但係咧紅酒就會比較酸，就要落翻多少少糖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嗰個出嚟個味咧會酸咗啲，因為紅酒始終偏酸啲嘅嚇。咁嗱呢度咧就最尾咧淋少少油落去咧，就封翻嗰個肉啊。咁有人煎一啲嗰啲肉汁啊，其他咧嗰啲香味就冇咁容易流失嗱。呢度咧就搽啲油喺個手度，咁樣去搞咧就會唔黏手嘅嚇，咁就容易啲整嗱。如果你話你要帶飯啊嗰啲咁你想整細嗰啲咧，咁就一開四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就嚟開兩份，就厚身嘅。咁咧就好似拋球咁啊，一隻手去一隻手，咁咧就可以拍實佢。咁就會一陣煎嗰陣時咧就會好啲，同埋靚好多，就唔會話散得好犀利。因為你始終中間夾咗啲洋葱啊、紅蘿蔔啦，中間要壓個窿，因為咧成呢啲咁嘅漢堡扒咧，中間係最厚嘅。你咁樣壓一咧，佢一陣咧你煎嗰陣時咧，佢容易熟好多。跟住咧你就要擺落個 pan 度啦，落啲油去煎，跟住你就整下一個。咁拍實佢之後咧，跟住又同一樣啦，中間撳個窿嚇，咁就等佢一陣咧就容易啲煮。你呢度咧就由佢煎一陣，大概20-30秒，你先反面。咁你反咗下一面之後咧，嗱好多人就話喂，我一路煎點解成日煎到窿咧？嗱，因為你真係淨係用油咁樣喺度煎，咁其實咁樣咧係真係好難中間會熟噶。你真係要煎到佢窿。通常嘅做法咧就係你兩邊都煎香咗之後咧，上咗色啦，跟住咧側邊都有少少煎過咧，就要加水，半蒸同煎嘅形式嗱。你唔使擔心喂加水咁咪即係灑，唔會，因為咧你一陣咧蒸完之後咧，佢嗰個水分會揮發咧，都係變翻油。一樣係脆身好食嘅嗱，就水唔好太多，少少，大概咧50到100cc，睇下你用個 pan，好似我呢個 pan 咁闊咧，就要落多少少水，因為唔夠啊，就冚唔到兩塊肉，啱啱過咗兩塊肉得啦。跟住咧就分半鐘就反面，你見佢差唔多OK咧就反面，跟住之後咧
就再冚蓋再蒸，跟住你應該第二次之後，你見佢咧入面咧下面嗰啲已經係油嚟㗎，冇晒水分㗎，咁你就聽到佢喺度煎緊㗎啦。嗱，咁你一反完面第二次之後咧就可以我會覺得加芝士咧係非常之好，因為加咗芝士之後你切埋同埋啲肉食咧係會腍好多同埋好 juicy 嘅。咁但係呢個就真係隨你啦。咁我同埋後面加蛋嗰個部分咧，其實係我個人中意啫。你落唔落咧就冇問題，但係你咁樣咧其實再煎多一煎咧，可以就上碟噶啦。嗱，上碟咧整個醬汁咧要用翻嗰啲油，但係咧就唔好全部油。嗱，你可以用廚房紙印咁啲油，或者倒咁啲，咁但係要留翻少少。因為佢嗰成個肉嗰啲肉汁啊香味喺晒啲油度，咁一陣咧就要攞翻啲嚟去撈埋個汁。嗱，我係會扣咗啲油之後咧就加水，跟住咧就加你頭先我哋搞好嗰個醬汁落去煮，唔使打芡嘅，就咁煮佢一陣咧，佢會結啲嘅，跟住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你熄火之後咧，就淋喺嗰個漢堡扒上面，跟住你有意粉啊、飯啊、蔬菜咧就配落去，或者就咁食都得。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咁咧，在上面打多隻太陽蛋咧，等佢切嗰陣食嗰陣時，再加埋啲蛋黃汁咧，哇！真係一流啊！嗱，其實就係咁簡單，好容易整噶嚇，跟住又方便又好食嚇。就算你話凍咗食咧，唔係話走嘅樣唔好味嚇。咁嗱，我都整到，你哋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